如果係以前，我想流汗，一定會揀跳舞。照咁睇嚟，我真係冇估錯。咩啊？我第一次見到你嗰陣，就覺得你識得跳舞。呢樣嘢有樣睇嘅咩？就好似德加筆下嘅跳芭蕾舞的女孩。我估錯咗。唔係，我讀小學同中學嘅時候，真係學過跳芭蕾舞啊。係咪咧？俾我估中咗你。點解唔俾我早啲識到你？我16歲嗰年，曾經同自己講過，如果我遇到個男仔同我一樣中意芭蕾舞，又中意德加，唔好唔好，我諗如果俾你16歲就遇到我，肯定即刻掉頭走。點解啊？因為嗰陣嘅我係咁樣。唔係啩？真噶，我冇呃你噶。好多女仔見到我都會走夾唔唞。佢哋走夾唔唞，唔會咁緊要啊嘛？啲女仔見到我成日都叫我騎呢怪，然後走咗去。你滿意啦？行啦。即係要翻整嚟加班。喂，係我。你點啊？幾好，你咧？我 OK。其實冇咩特別事。我想問，我嗰件紫色 T 恤係咪喺你度？我揾到我呢塊俾你。咁麻煩你啦。唔使客氣。你記唔記得我哋喺紐約嗰陣，曾經喺德加嘅跳舞女郎幅畫前邊影過相？邊張 pop 啊？冇嘢啦，早唞。喂。喂，係我。做咩？有事啊？我睇緊以前啲相，原來我喺紐約嘅都市博物館度，嗰幅德加嘅真跡前面影過相。男人係咪喺邊度影過相，都會好快唔記得㗎？你都知啦，而家影張相好簡單，想幾時影就幾時影，邊可能張張都記得喎？又係嘅。咁你嗰陣時喺邊幅畫前邊影過相啊？The Dancing Class。點啊？羨慕你？我點解要羨慕啊？我都喺嗰幅畫前面影過相噶。好，真嘅。同你係。咁羨慕嗰個應該係我。係，你嗰度有冇熱鮮奶？鮮奶？你而家雪櫃去睇下，睇下你嗰度有冇鮮奶？啱啱搬過嚟，咩都仲未買齊晒。咁我而家
攞啲過嚟俾你。唔使啦，我樓下有便利店。咁你快啲去買啲，然後將個煲熱飲咗佢，好好瞓一覺。聽日就會新嘅卡門。好啊，多謝。早唞。喂，你做緊咩啊？做緊嘢啊！睇嚟你嘅情緒冇受到咩影響喎？咩影響咧？我係講卡文頭先打嚟嗰個電話。咁又點喎？你控制住自己唔打電話俾卡文，但係估唔到卡文會打嚟俾你。咁多年感情，好難話斷就斷嘅。我覺得你哋兩個係唔會分開㗎。點樣講咧？將來我唔知會點樣，至少而家係分唔開。如果一個女人真係要同男人分手嘅話，係會好堅決嘅。佢絕對唔會再同嗰個男人有任何瓜葛，除非嗰個男人收佢錢啦。卡文而家打電話嚟俾你，咩藉口你都叫做有希望。主動權就喺你嘅手上面。其實我而家咩都唔想做，自己亂七八糟做好自己先。我支持你啊！一定要俾心機啊！多謝喎。不過其實你唔使留低陪我啊。嗯？不如你翻去先啦。你趕我走啊？你翻去先啦。你一個人 OK 咩？反正你都要走噶啦，長痛不如短痛一次過啦。我聽日就走咯。你真係識講笑，邊係講笑啊？如果係真嘅話，記住 call 我先好喎。嘉樂，大一男嘅細佬，即係我舅仔。你好，幸會。曾樹係我哋公司嘅高級行政主管，唔記得咗我咧？我哋喺香港見過面噶啦。冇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你應該係我以前嗰個秘書程琳嘅男朋友。有啲咁嘅事咩？我有朋友喺嗰邊，我過去傾下先嚇。嚟，原來未來嘅第媳婦都係鼎力嘅人，仲係曾樹嘅前秘書。你要之前林有啲咩得罪嘅，希望你冇擺喺心。嗰份人咧其實好簡單，只係睇而家同將來嘅。聽講你嘅生意拍檔不幸過咗身。係啊，所以嗰200萬，我諗要遲啲先可以還翻俾你。唔使咁急還喎。咁有冇影響到你嘅婚事？我會盡量諗辦法嘅。咁就要幫手即管開聲，我同大一能一定會睇住你。係咧，第一日頭先打俾我，話你好耐冇翻過香港喎。根本就行唔開，啲人唔知道公司啲嘢幾煩。你係總經理嚟嘅，你交多啲嘢俾下邊人做咪得咯。呢啲就係辦公室政治，權力鬥爭，喺一場生死之戰，我唔可以信任佢。你追黃咗商界20幾年，我唔信你連一個信得過嘅人都揾唔到，放咗好多嘢唔需要自己做嘅。第一牙同我講過，你哋包家同馬國棟幾有交情。佢係我爸爸同我經理我。嘉樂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可唔可以嚟鼎力幫我？你呢個問題問咗差唔多3次。當係幫姐夫又好，當係幫大一牙又好。如果你願意嚟嘅話，嗰200萬一筆好事。到時賺到錢，仲會預埋你嗰份添。你可以放心，姐夫唔會虧待你嘅。你有咩興趣？好啦，唔好諗住，飲酒。得個袋咋，冇其他人嚟。
今次攞少啲嘢，下次翻嚟都有藉口啊！嘉榮條友仔真係成日都遲到啊！都慣噶啦，識佢咁耐都係咁。你快啲行啦，唔係遲到噶啦。嗯。時間啦，我架車喺出邊。快啲行啦，再唔行塞車噶啦。行李啊！阿夫。劉姨，你做乜嘢啊？搬走啊？唔係，我同委員搬走啫。哦。明紅姨，點解係你搬走㗎？反而留低佢兩個？結婚之前，我諗都係搬翻阿媽度住好啲。咩話？你要結婚？邊個？同邊個？就係嗰碗過期嘅燕窩魚翅咯。咁嗰個廁紙豉油垃圾桶打輸咗啊？明紅姨，唔好亂講啦，我同佢根本唔係你諗咁噶。呃得邊個啊？我睇住佢啊，孭住你行都唔止一次啦，仲未計你兩個去公園跳舞，夜晚煮飯傾心事呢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總之咧，我嫁嘅係包家龍。我覺得你呢個選擇係啱嘅。快啲啊，塞車啊！好啦，我要走啦，拜拜。你哋要唔要啊？要嘅話，你哋落晒去啊！好好啊，你俾我啊！係啦，你仲冇環保紙證啊？我個仔話我哋公司啲影印紙咧特別好用啊！等一陣，剩翻咁多咋，俾晒你啊！多謝多謝，我幫你搵咗幾個紙皮箱嚟。唔該，珍姐。係啊，你走咗，我就頂你入邊年紀最大，你仲未有對象嗰個啦。全林啊，你個曉飛嘅英國牙醫咧，你既然放棄咗啦。不如就讓俾金枝啦！好好啊，我中意倫敦啊！嗰個人就喺拒絕佢嘅第二日，已經同我哋中學嗰陣嘅校花訂咗婚，仲連家長都見埋，聘禮都送埋，星期六就行禮啦。真係㗎！冇希望啦！哎呀，你哋又唔使覺得可惜㗎喎，橫掂佢又唔係住喺倫敦，係住喺約克郡嘅。你有冇聽過呼嘯山莊啊？喺嗰度陰陰寒寒，周圍吹嘅都係山風，而且嗰度啲人帶住約克郡口音，我保證你乜都聽唔明。算數啦！我都係專心一致，加入爭奪橋呢行嘅行列，唔好同我爭啊！點樣？啲嘢執好晒未？我啱啱幫你爭取到唔需要補償1個月提前離職嘅薪金。真嘅？多謝老細。好啦，我唔同你哋講咁多啦，我要快啲翻落去，嘉榮喺樓下等緊我。咁多嘢我睇你拎唔掂啊！李行，你幫我一齊搬。嚟啊！唔該。俾我坐啦，阿龍辛苦啊！瞓下先。唉，阿龍啊，阿龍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咧寫好咗份名單，係我哋女方呢邊嘅親戚朋友。哎呀，至少都有成400-500人啊！有咯，熱鬧啲啊嘛。係啊。不過當中有啲人已經移居咗去美國，亦有啲咧喺加拿大溫哥華。我想話請晒佢哋翻嚟，但係機票方面嘅事包喺我身上，留匯直航商務客位。OK， 咁就好。仲有酒店方面，我最近去過5星級酒店嗰度睇過下。唔好5星級啦，金牛啦。我識個經理，我叫佢打俾你，好唔好？係啊，仲有。關於酒席嘅價錢冇上限。哎呀，但係嗰啲點講都係家龍揾翻嚟嘅血汗錢。放心啦，阿女。家龍啊，你如果真係為阿林佢着想嘅婚宴，就簡單啲，慳翻一筆錢，可以為將來打算，先係最實際嘅吓。所以話你咧，份人咁少家嘅，我都話啦，你咁點出得大場面啫？個女仲未嫁，就丟晒我哋嘅面。
人哋包家話晒有頭有面嘅，娶新抱如果娶到隨隨便便啊，豈不是俾人當笑話？再講啊，佢哋對呢少少錢係唔在乎嘅，係咪啊？大鑊啊！個婚禮搞得有聲有色之餘，我仲有能力保證琳琳以後有好安定嘅生活。咪咯。我細強搞嗰啲生意啦，夠唔夠冚呢啲數㗎？放心，我冇問題嘅。你冇咁揮霍啦！你知唔知好多人揾錢唔得嘛？你唔明㗎，結婚咧就好似搞一個快速嘅廣告咁，用1日嘅時間話晒俾所有人知情人就有老婆，仲要搞得有咁誇張得咁誇張喎，唔可以失禮俾包大人啊，同埋所謂啲上流社會啲人睇，因為佢哋啲眼咧生喺呢度。你真係算我一個平民百姓，唔知你講緊乜？唔緊要，浸赦免你嘅死罪。我記得你曾經講過，你為咗令自己發奮先同程琳結婚，咁樣自己喺身上面就多啲責任。咁你頭先所做嘅一切係咪都係為咗咁？阿家龍條嚟行，屋企嘅水電費我已經交咗啦。如果你哋要去買嘢嘅話，就去老曹嗰度買啊。佢已經搬咗雙陽路，向前行10幾米就到噶啦。千祈唔好去肥婆嗰間鋪頭買嘢啊！佢次次都呃人噶。你同佢買10樣嘢，佢俾3樣你都係壞噶，知唔知道啊？家龍識得去街市咩？佢梗係唔識去啦，不過凌行識去啊嘛。以前我同佢一齊去嗰陣，冇人夠膽蝦佢噶。而家得佢一個就好難講啊，傻頭傻腦咁。邊個叫老曹咧？街市賣蛋嘅，我不嬲都去 supermarket 買嘢嘅啫喎。喂，你屋企乖乖地啊？有冇鳩仔啊？知道啦，行啦。喂，答翻你個問題先。係啊。咩啊？我係有少少利用佢，令到自己發奮先同佢結婚嘅。不過呢個世界所有人都係咁噶啦。我真係越嚟越擔心佢多過你。你使乜擔心啫？我覺得自己會冇問題嘅。就算我有問題，你話過你都會撐我噶嘛？點點？而家朕就問你呢個承諾仲兌唔兌現咯？咁啊，梗係兌現㗎。起價。你覺唔覺啊？Mr. 哥今日心情特別好，係咪有啲乜嘢好事呢？嚟到喺等陣嘅會度，會有咩好消息宣佈？各位，好消息係要靠我哋自己爭取嘅。係錯咗。係啊。晴晴，你幫我訂一張台，就係我平時去嗰間法國餐廳，今晚8點，2位。你翻嚟？係啊，阿程琳話想請多半日假。好啊，就算你想翻嚟，我都唔肯。好啦，我哋開會啊，開會。關於馬國棟呢個問題，我覺得入嚟。左生，盧經理有事要宣佈，請你哋大家出嚟啊！到齊晒啦嘛？到齊啦。好，各位，今日我要同你哋介紹位新同事，佢會成為我嘅新特別助理，包家龍先生。大家好。呢個咪程琳嘅未來老公？係啊，世家主弟都係嚟呢度打工嘅。聽講佢係大盧老婆嘅契細佬，係自己人，係子幫。哦，原來係你搞咩啫？心臟病？咩心臟病啫？我個好兄弟全世強，上星期因為心臟病發死咗，40歲未夠，立遺囑意識都未有，咁我去咗。銀行凍結晒所有資產，
佢老婆就因為咁要上法庭打官司。我呢啲咁嘅官司喺香港隨時打2-3年。我問過晒所有律師嘅朋友噶啦，場官司一日未打完，一個仙都唔喐得。你叫佢老婆同我仔點算？嘉樂，如果因為錢嘅話，我可以幫你，我可以借住我100萬俾你先。不過你分係唔好咁花。而家錢唔係一個問題，盧展正幫你搞掂咗。佢仲俾好高人工我添，不過做永遠都係無敵噶啦。嘉樂，你知唔知道？你知唔知道我同文浩同埋盧展正嘅關係？應該好似小學生咁。我唔中意盧展正，唔同盧展正玩。認真啲。OK， 其實成件事好簡單嘅啫。你過嚟盧展正同我呢一邊，一天都光晒。咩啊？我諗你聽得好清楚，不過的而且確漏咗一個 point， 就係要睇左文浩出局。冇可能。點解冇可能啫？你幫左文浩同幫盧展正有乜分別啊？咪有可能同一個大老細頂你？好大分別。文浩係我伯樂嚟嘅，當所有人同我 say no 嘅時候，係佢幫我唔可以出賣佢嘅。咁我呢？你同我幫下我，我就嚟要結婚啦，我要為我自己同埋林林嘅將來打算。OK， 你當做我好心，幫我前世強嘅老婆同我仔咯。咪一定有其他辦法。我諗我就好多辦法啦，我甚至乎要馬國棟出嚟傾，但係佢唔理我啊！我諗係因為即係包大人關係，我就知道馬國棟而家眼中最信得過嘅人係你，你幫下我同埋諗啦，好唔好？然之後我老土，搞到我幫你又唔係，唔幫你。而家成件事好簡單。因為你幫一個識咗唔係好耐嘅左文浩，你就幫一個識咗10幾年嘅。文浩啊！嘉文，嘉文，文浩，點解會嚟嘅？我唔嚟得嘅咩？呢度啲羊架唔錯。好啊，就試下呢個啊，嚟啦。我就想試下呢度嘅魚。好啊。今晚嘅羊架同魚原來情侶套餐，你想唔想試下？你都係比較中意食牛扒。你同嗰個力恒到底係咩關係啊？吓？乜嘢咩關係啊？無端端問埋啲咁嘅嘢嘅朋友，普通朋友關係咯。我睇你同佢唔係咁簡單喎。係啊，我係佢個好姊妹啊嘛。仲呃我？男女之間邊度會有咩兄弟姊妹嘅關係啊？你係老實同我講，到底係幾時嘅事嚟啊？吓？係唔係你哋兩個一齊翻嚟嗰晚啊？我同佢，你啊，就算有嘢咁，都係好耐之前嘅事咯。嘉龍佢知唔知呢件事啊？佢梗係唔知啦。你點都要守住呢個秘密啊！男人係最忍受唔到呢啲事噶吓。乜你唔驚力恒會將你同佢嘅事周圍同人講咩？媽，呢層你可以同我放心都得啦。佢絕對唔會出去周圍同人講噶。你睇下你啊，講起你都甜絲絲啊！真係，你到底諗清楚未噶？嫁俾個男人，心裏邊諗住佢個好朋友，遲早會出事噶。媽，唔好再咁囉嗦啦。我知道我自己應該點做，
哎呀，我真係唔知你啲後生仔點諗嘅，我淨係知道一個女人需要一個歸宿，一個家庭，一個愛佢嘅男人。係啦係啦，我而家咪揾到咯。你見唔到我已經將所有嘅賭注都擺喺包家龍身上咩？再講啊，我都冇諗過其他男人。咁我就放心啦。喂？點解呢單咁爆炸性嘅新聞，你都可以收得咁密嘅？你同你個包公子同鼎力玩緊勾引人質啊？你講咩啊？你一走，你個未來老公就加入咗鼎力，仲做埋大陸嘅助理。你有病啊？同我講啲咁嘅笑咩啊？你冇理由唔知道係嘛？嘉龍呢？我打過俾佢，佢人又唔見，機又冇去。唔喺度啊！你知道咗一件事？係青青話我知。估唔到青青。你係咪好嬲佢啊？嘉龍係一個好人嚟嘅，不過佢處事方式有啲奇怪。好多謝你諒解佢。係啊，而家你嘅語氣完全係一個包家嘅人。都要嫁俾佢啦，梗係同佢坐埋同一條船嘅啦。咁你而家諗住點啊？我諗過啦，我會繼續幫銀行。我都估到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友情嘅問題，無論嘉龍企喺邊一邊，我都會繼續幫銀行。呢個係一個原則嘅問題。我希望你會明白。未行。如果我話為咗我，你可唔可以幫嘉龍啊？頭先嗰間餐廳啲嘢真係唔錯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仲有好多好嘅選擇。不過下一次一定要俾我請翻你噶。好。唔該，我呢度落。你住嗰度唔喺前面？哦，我喺呢度落車，就咁行入去得啦。咁我送你。唔使啦，宿舍入邊有好多同事，唔係咁方便。咁好。遲啲搵你。拜拜。拜。最頂級嘅南山1號。唔該。要先飲一啖咖啡，然後再落奶同埋糖。做咩唔飲啊？我飲唔慣咁苦。直知係咁就唔沖呢隻咖啡俾你啦。心情唔好飲呢種咖啡，只係飲到苦味嘅啫。食咩都瞞唔過你。我哋一齊幾多年啦？呢啲日子唔係白過嘅。做緊咩事啊？關於嘉龍同埋程琳，仲有問號。係咩事？
咁做。美麗新天地一直都係我想做嘅 project， 所以咁樣我先加入鼎力噶嘛。咁但係嘉龍而家俾我咁嘅難題，我應該點？如果嘉龍係為錢嘅，我都理解到。佢一定覺得一切都係為咗程琳，話佢好愛程琳，又好似唔係。我真係唔明白，揾呢個女人嚟束縛自己，逼自己上進，到底係咩諗法？至於程琳，佢只係想盡快將自己嫁出去，盡快脫離嗰個唔開心嘅家庭，佢而家唔滿意嘅生活。兩個本身都有問題嘅人，唔去解決自己嘅問題，以為一齊就會改變，點解會咁諗嘅？呢種關係太唔健康。其實所有關係都係千瘡百孔嘅，有啲人為咗錢，有啲人就怕老，有啲人就怕寂寞，所有嘅原因都係自私。其實我哋自己都一樣，根本就冇資格去批評其他人。但係就算係點差都好啊，我哋起碼可以好似而家咁樣平心靜氣傾下偈啊。無論你有冇嬲我都好，到最後我始終覺得，我就算發生咩事，我都係同你講嘅。喂，我翻到屋企。我嗰陣再打俾你好冇？咁好啊，我打你電話。有冇阻住你啊？唔係啊，係同事打嚟嘅。都唔打攪你，我走先。你唔好咁講，如果有咩事，我一定會揾你傾。我先至唔信自己會有咁重要。你做緊咩？我做乜嘢啊？我頭先啱啱沖緊涼，所以聽唔到你電話，唔好意思。真係可惜，我唔係用急圈字。你記唔記得頭先嗰個的士司機？唔記得啦。做乜嘢啊？你落車之後，佢將個車揸咗條好靜嘅街，仲時不時喺度入鏡偷望我。佢想打劫啊？初初我都係咁諗嘅，後來佢仲唔知偷望，仲向住我笑臉，最後佢終於停低架車。跟住咧？原來佢係怕黑，想叫我陪佢去廁所。我唔信你啊！你唔好笑啊！呢啲事我唔係第一次撞到嘅。其實我覺得公廁應該24小時燈火通明，仲會有人守住。你以前讀書嗰陣係咪班長？你點會知？因為你嘅使命感好強。其實每一個人都應該對自己嘅社會盡一分責任，咁係公民嘅義務。咁你而家呢份工可唔可以俾你實現到你嘅理念？原本係可以，不過每個人都有自己嘅諗法。你哋個 project 變成權力鬥爭嘅工具。其實路天正同爭樹對我嚟講根本都無關重要，我只係想將我多年嚟嘅夢想實現出嚟。
你知唔知？喺大學，我選擇讀建築工程同管理，係希望為更多嘅人起更多嘅樓。不過我而家至發現，想要實現自己嘅夢想，就一定要經過權力鬥爭呢一步。我最討厭就係咁樣，真嘅。對唔住，我講下變咗向你發牢騷添，對唔住。唔緊要，朋友對耳仔應該係咁用。如果我哋唔只係朋友，我諗我會開心啲。雖然我幫唔到你啲乜嘢，不過我相信以你嘅能力，一定克服到眼前嘅困境。啱，一定可以。好啦，時候都唔早，我唔阻你。好啦，你都早啲休息啦。早唞。早唞。喂，返到屋企未啊？仲未啊？仲未啊？我想自己一個人諗下嘢，咪出嚟行下咯。為咗頭先嘅問題，其實我覺得成件事，你唔應該考慮程琳同嘉龍點諗。呢個問題最重要嘅係你自己點諗。做人最重要嘅係忠於自己。如果程琳同嘉龍真係你嘅朋友，佢哋應該體諒你，尊重你嘅原則。你嘅個性雖然唔係好強硬，但都有自己嘅底線。勉強要你去幫劉展正，即係逼你去同流合污，亦即係唔尊重你。嘉文，我哋喺翻埋一齊啦，好唔好？頭先你宿舍我真係唔想走，好似翻到屋企一樣，我真係好唔想走。你嗰邊係咪有電話入啊？係喎，你等我一陣啊。喂，你得唔得？我想同你商量下對付盧展正嘅辦法。你有辦法？辦法唔係話冇，不過都要同你商量。你而家可唔可以過嚟我度？好啊。喂？喂 ？Sorry 啊，我突然間有啲嘢做。不過我頭先所講嘅說話都係認真嘅，你可唔可以考慮下？好，拜拜。嚟啦！唔好意思，今日仲要你過嚟，你瞓嘛？出嚟。隨便坐。同卡文一齊，可以話係，可以話唔係啦。點解？你琴，你同卡文而家點樣？點講咧？即係我同卡文都一齊咁多年啦，好難話冇就冇嘅。我當然好想翻喺我身邊。係啦，你有冇揾包家龍傾過？咁啊有。其實我覺得盧展成呢個人真係無所不用其極。其實今次如果唔係嘉龍咧，佢都會諗其他辦法出嚟搞破壞。佢呢個人真係好自我中心，一切都係從自身嘅利益出發，從來冇諗過頂力。但係美麗新天地呢個項目咧，如果佢得唔到咧，我相信佢都唔會俾我哋成功。佢只會搞破壞，佢根本就係一個冇理想嘅人。你講得冇錯，盧展正根本就冇理想，而我哋就真心想令美麗新天地成功，呢個係我哋嘅弱點。對冇理想嘅人嚟講，佢可以將一切當成權力鬥爭嘅工具，必要時甚至會摧毀佢。而我哋想堅持、想成功，就會對佢有啲顧忌。破壞永遠都比建設容易好多。如果想令美麗新天地成功嘅話，
唯一嘅辦法就係令盧展晴唔好再搞破壞。有咩辦法？以退為進。即係點？我要令盧展晴徹底安心，令佢唔再覺得受威脅。不過呢個係冇辦法中嘅辦法，明刀明槍永遠兜唔過暗箭。我而家終於接受一個道理，肯做嘅老實人唔一定會成功。如果想成功，唔只要肯做，仲識用計謀嚟欺騙對手。你終於都諗通啦。